嗱，我哋喺屋企煲綠豆沙嗰陣時啊，點樣先能夠快速嘅起沙？今日啦，我哋嚟分享一個非常之適合夏天飲嘅綠豆西米露。咁樣做出嚟唔單止熱住食或者係凍住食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提前準備適量嘅新鮮嘅綠豆。我呢度啊就係小半碗嘅啫，但係佢做出嚟之後就好多噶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將呢個綠豆先進行清洗下，添加適量嘅清水入嚟，將佢不停咁揸下佢，將入邊嘅嗰啲灰塵啦，同埋嗰啲污糟嘢全部嘅清洗乾淨。我哋將個綠豆啦反覆咁多清洗幾次，最後將佢清洗到呢個水變得清澈，冇咩雜質就 OK 噶啦。我哋將佢徹底嘅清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啦再添加清水入嚟，將呢個綠豆啦先提前咁浸佢大概1個鐘頭左右。將呢個綠豆浸透咗之後，咁樣喺煲嗰陣時會更加之容易開花同埋起沙嘅。將綠豆提前浸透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再準備一煲滾水，然之後再將浸透好嘅綠豆啦加入嚟。呢個綠豆啦，我哋一定要提前咁浸過，咁樣唔單止啦可以縮短佢嘅烹飪時間，仲可以等佢快速嘅起沙嘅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添加一小片嘅陳皮落去，咁樣煲出嚟咧會更加之好飲，更加之香啲嘅。下一步，我哋再準備適量嘅生薑，唔使好多嘅。我哋將佢刨咗皮之後，再切成薑片，基本上啦2-3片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哋將佢添加到呢個綠豆湯入邊，因為綠豆咧比較寒涼啲嘅，有啲人受唔到嘅話，我哋可以添加少許嘅薑落去，咁樣可以中和佢嘅寒性，飲起嚟會更加之舒服啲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再將佢冚翻蓋，之後我哋再將呢個火候改成細火，開最細嘅火，慢慢咁煲佢。呢個綠豆湯啦，要想快速嘅起沙，唔係火大就得嘅，一定要開細火，慢慢咁熬佢。咁樣熬出嚟呢個綠豆沙啦，飲起嚟會更加之絲滑，更加之順口嘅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就準備適量嘅西米，我呢度準備小半碗就基本上 OK 嘅啦。好多人啦，將呢個西米買翻屋企之後，都唔知點煮點煲嘅，煲出嚟呢，要唔係就夾生，要唔係咩就全部都用晒。今日啦，我哋就順便嘅同大家講解下呢個西米嘅處理方法。因為咧呢個西米係澱粉嚟嘅，所以我哋將佢買翻嚟之後，千祈唔好將佢進行清洗。如果攞清水將佢洗過之後，咁呢個西米會全部都溶解咗噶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提前準備一煲滾水，我哋將呢個水燒滾咗之後，跟住啦再將呢個西米啦加入嚟。喺煮西米嗰陣時呢個西米一定要滾水落鑊。如果係凍水或者係溫水加入嚟嘅話，呢個西米就全部都溶解咗噶啦，全部都變成咗漿糊咁。加入嚟之後，我哋攞個湯殼將佢不停咁攪下佢。因為啱開始嘅西米啦，佢係沉底嘅，所以呢個時候我哋不停咁將佢攪下，防止佢黐底。大概2-3分鐘之後，我哋將佢冚翻蓋，然之後再將呢個火候啦改成細火，用最細嘅火將佢慢慢咁煮，大概15分鐘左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概10零分鐘之後，我哋打開蓋嚟睇下。而家嘅西米啦，基本上都差唔多噶啦，不過佢嘅中間啦仲有少少嘅白點嘅，我哋可以將佢繼續嘅煮一陣。或者唔趕時間嘅，我哋將佢冚翻蓋，然後再熄火，利用湯煲入邊嘅餘溫，將呢個西米浸佢大概10零分鐘，將西米浸至完全嘅熟透。浸佢大概10零分鐘之後，我哋再嚟睇下，而家嘅狀態啦，都基本上差唔多噶啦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將呢個西米啦烘乾水分撈出嚟。然之後再將呢個西米啦，即刻馬上嘅放入冰水入邊過冷河，將佢過冷。經過凍水嘅刺激啦，呢個西米會更加之 Q 彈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經過凍水浸過之後，而家嘅西米真係好似珍珠咁嘅。
我哋將呢個西米攞凍水浸過之後，先放開一邊備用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開細火將呢個綠豆啦煲佢大概9個字到1個鐘頭左右，打開佢嚟睇下。而家嘅綠豆啊，基本上都起沙噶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添加適量嘅黃片糖，如果冇嘅，直接攞冰糖都 OK 嘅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再將入邊嘅嗰啲薑片啦，同埋嗰啲陳皮夾出嚟，唔要。哇！而家嘅綠豆沙啦，都已經係非常之濃稠噶啦。最後喺熄火之前，我哋再將呢個西米啦烘乾水分，將佢加入嚟。呢個西米啦本身係熟嘅，所以加入嚟之後就唔使煮好耐噶啦。西米加入嚟之後，呢個溫度啊會降低嘅，所以我哋開大火將呢個綠豆沙重新嘅燒滾就 OK 噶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個非常之濃稠啦又絲滑嘅綠豆西米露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咁樣做出嚟咧，唔單止可以熱住食，同埋凍住食都 OK 嘅。喺咁嘅天時啦，整翻一碗啊，真係非常之消暑啦，又降火嘅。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個綠豆西米露嘅，咁就不妨收藏起嚟，下次喺屋企不妨試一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